要唔要飲管？啊，唔使。 OK。覺得落嚟買咖啡機要衝翻去，因為其實我係趕住出門口㗎。七仔買一送一，最後兩支。呢一個係2加人嘅，呢一個係拎翻學校飲。整咗2粒雞蛋，一粒係留翻學校，一粒開咗去。早餐 OK 食。原來而家係42分，雖然都係有少少趕㗎，但係冇我啱啱諗咁趕，我以為啱啱得翻5分鐘，原來仲有10分鐘嘅，啲冰已經冇晒。好驚啊！聽啦，飲翻啖先。之前咧七仔咧係逢星期一嘅時候買一送一啦，呢3日咧10月1號去到10月3號咧都有買一送一啦，佢今日就係 last day 咁，所以今日咧就去買，差唔多要出門口啦，55分咧就差唔多要出門口，因為今日咧要去太子度趕出土噶，今日係有9點堂噶，頭嗰2科Elect同埋 Chem 咧都係有 recording 嘅，咁但係咧 Mechan 嗰科係冇 recording 嘅，然後再下面嗰科咧今日就唔使上，今日可以早啲翻嚟啦，4點半就可以走咯。哇！今日同琴日都好攰，都起唔到身，懷疑係因為前2日跑步跑太勁，唔應該跑咁勁。出門口再同大家講，拜拜。要揾錢，見到啦。Lecture notes from chapter 5. Between these two times from here to here, the V8 goes, right? As of October the 31 came into making a chemical reaction because you can choose your own nickname.我食咗。啱啱傾完 FYP 嘅嘢，跟住而家要食粒雞蛋先，再去買少少嘢食翻嚟呢度。我溫下書，一陣間睇下要唔要去睇醫生啦，因為呢，我呢啲濕疹呢，我前幾日唔小心用咗一個好耐以前，然後過咗期嘅藥膏去搽佢啦，因為呢排都有少少痕，佢就越嚟越痕啦。我仲要搽咗好似都2-3日咯，我都唔知佢過咗期，跟住就成日都俾我拗損，所以就諗緊要唔要去睇醫生，問佢攞藥膏，做埋啲嘢再問，因為一陣間3點先有堂。而家係12點半左右，好肚餓啊！真係。如果呢段時間可以做晒我今日要做嘅嘢，我今日其實主要就係要溫晒啲 cam 啦，咁我就成功，咁我翻去就可以整麵包。我最近沉迷於整麵包，都係去買啲嘢食先。唔知點解每逢星期5咧都唔係話特別想食嘢啦，跟住都會嚟買呢一盒嘢咯。佢好細盒㗎咋。
又係時候睇下有咩睇啦。我前排呢睇完呢一套，我覺得幾好睇，決定好睇呢一套。啲人好似話好好睇咁。佢行咗上我張台度，嚇死我啦！點算啊？我已經唔記得咗佢啦。原本應該係喺呢一度啊，好驚，好驚！我驚唔飛㗎，我驚拍唔死佢。佢應該唔飛㗎。太好啦，唔該曬你哋。搞到我都唔想食。樓下好似有嘢飲可以拎咯，陣落去睇下先。太好啦，咁有人幫我整走咗個曱甴啊，好恐怖啊！佢哋要抹翻張台，勁驚。最近好多活動啦，我估應該係因為臨近中秋，Angie 今日又唱歌啊嗰啲嘢。呢個係老氣球。We have 5 booths, so you choose at least 2 booths to collect stamps, and then you can come back for the drink. 哦，就咁樣一個 self care 嚟嘅，呢個第一題啦。咁啊，跟住哦 OK。跟住就最尾咧就揾到你嘅情感上面嘅人才模式。點解唔會跌出嚟嘅？OK。哪一種味覺對一些自閉人士較敏感？係啊，估下。酸同埋苦。犀利，OK。係啊，咁啊，有兩個人啊，可以攞嘢食啦。Thank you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目標達成啦，可以拎嘢啦。你揀飲啦。coconut milk tea 啊，即係 lemon tea。我玩咗2個遊戲之後，而家變咗咁多嘢啦。仲拎咗一支椰汁，佢原本仲有檸檬茶，但係今日好想飲檸檬茶。佢下面仲有啲唔知咩嚟，跟住我碗嘢都未食完啦，但係我而家決定要一邊飲呢個一邊温書，就係温呢個啦。今日嘅目的應該係最近都有寫翻 schedule， 睇下先。今日主要就係要温化學。我哋而家有勁多嘢，水、咖啡未飲完，仲有呢個椰奶，仲有呢個晏晝都未食完。佢有陣清香味。我搞掂咗今日要温嗰個 lecture 啦，跟住聽日再温其他 lecture，去睇下醫生啦。都係原本諗住唔睇噶啦，而家係2點10分，應該好多人睇咯。每次去都等好耐，咁所以而家食埋佢就走啦。咗我想講今次超級快咯，唔使半個鐘，好似20分鐘都唔使就搞掂啦，勁好啊！上次等咗超耐咯。Fashion model. Equal to right side first, then this is location. 咁晒啊！
最近都瘋狂鍾意整呢個芝麻饅頭。開部機。OK， 啱啱好啊！我買咗呢個牌子嘅芝麻粉，個味係苦苦地，呢個除量嘅。都多咗，係差唔多啦。呢個時候要做啲咩呢？就係要開 Netflix 嚟睇，所以我而家要去拎個 iPad 過嚟睇翻今日晏晝未睇完套嘢。一陣間呢，我會分一半呢嚟整 bagel， 一半整饅頭。佢哋嗰個發酵方式就唔一樣啦。咩咁？OK。然後之後嗰啲我就唔拍啦，因為我而家好肚餓，我而家要食翻我今日晏晝嗰啲沙律。呢個係我今朝未飲完嘅咖啡。其實而家呢15分鐘咧，應該要用嚟整個餡啦。食兩啖我就去整啦。我已經整好咗我嗰個饅頭啦，就係咁樣。今次好似都整得幾好啦。呢邊咧就喺度整緊 bagel 嗰個餡啊，勁攰啊！淨係包呢幾嚿嘢都真係唔係講笑。而家就要落水，要過一次水之後咧就可以攞去焗啦。終於，哇，好熱啊！但我想講佢黐住咗嗰個碟咯，跟住呢個就係我嘅饅頭啦。我終於搣到啦！我以為咧屋企冇牛油紙，跟住冇擺到嘢上去，然之後個餡係咁樣噶，都比我想象中多，係咁跌啲餡出嚟嘅。哇，好似好正咁喎！好味，勁多餡，我冇諗過咁多餡咯。好味啊！勁靚啊，勁成功啊，好開心啊！而家炒半個鐘就翻去，要擺咗半個鐘，加油！拜拜。你哋睇下，勁好啊！好彩今日去咗睇醫生啫，唔係嘅話都唔知點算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